佢優待啊嘛，有啲你可以放棄自己優待啊。呢個警車喎，消防車。家明咧就衝燈嘅，而家證明咗啦，佢係衝嘅，有相為證，有影片為證。唔知邊個做？幫啊邊個？咩紅燈啫喎，燈都唔係紅色嘅，橙色嘅。先啱啦，係嘛？啲色唔啱咯，啲色調唔啱啦。啊，紅呢啲紅色都係點解橙色啊？你個色澤係啊，色澤係唔掂啊！明明係紅色，佢係整咁個色。阿田中啊，過日啦，俾人卡牌驚佢。